自己之前攞咗喺高登电影节嗰度攞咗奖啦，咁自己会唔会觉得个信心大咗咧？嗰次系击败咗韦英红、张艾嘉噶，华语电影最佳女主角。我其实我一路都觉得自己入围就当系赢咗噶啦，系啊，因为我以前成日都即系去行呢一个。红地毡嘅时候咧，咁我曾经何时都有成日都话咗，如果我即下一次嚟嘅时候，或者唔知几时可以嚟嘅时候，行呢条红地毡系一种入围者嘅心情嚟行嘅话，唔知会点咧？咁 我觉得如果入围者嚟行嘅话，你会行得慢啲嘅，即如果你只系咧等人助兴嘅话咧，你唔会行咁耐嘅。我肯定嘅，因为嗰个感觉，哎呀，唔好阻住后边嗰、那个啦，后边嗰个先系入围噶嘛，系咪？但系以前轻松啲噶嘛，你成班系廿九加一嘅，可能一齐一齐进场，一齐行红地毡嘅时候就大家。即係唔會慢啲，左右顧盼多幾次嚟。所以而家要翻屋企練習一下，每日行翻屋企嘅時候就咁樣行翻。係係係係。